嗱，我身邊呢部係2021年 Audi S3 300匹4驅。呢部咧就係1992年30年前嘅日產 Pulsar GTI-R 230匹左右，都係4驅。做乜走埋一齊嘅？其實冇乜特別原因嘅，只不過大家都係2000 Turbo， 大家都係4驅，同埋理論上佢哋代表咗唔同年代嘅 hot hatch 嘅。喂，相差30年前你點㗎？30年前我仲係冇車牌，你咧？我30年前係26寸腰咯，一頭亂髮咁咯。我好想睇喎，係嘛？唔會俾你睇。日產喺1990年推出 Pulsar GTI-R， 目的係滿足當時 WRC 嘅 homologation 賽例，因為佢眼見好多同鄉玩 Rally 玩到起晒朵，街車版又賣得好啊，所以佢哋都唔想執輸，可能走去參加 A 組嘅賽事。賽例規定最少要做5000部街車，最後唔同版本加埋，日產都做咗萬幾部出嚟嘅。呢部車只係重1220公斤。但係用一副230匹嘅 SR20 DET 引擎，馬力重量比相當好，仲有 Tesla 4驅系統。喺30年前嚟講，佢嘅 spec 都相當辣下。咁呢個 Pulsar GTI-R 就係因為賽車而出世㗎啦。係。其實類似嘅車都有唔少嘅，我諗你哋都試過唔少。有冇啲咩印象？其實真係唔係試得好多嘅，最經典嗰啲 homologation 車，梗係之前我哋 Facebook 介紹嗰架啦，CLK GTR 啦，Benz 擺咗出嚟。係啦，即係同期嘅GT1 啦，波子嘅 GT1 啦，即係我啲就好擺到明嘅，我真係為咗鬥嗰個賽事，你會叫我做20部，我咪做20部咯，唔會多嘅。你有冇試過先？嗰2部？梗係冇試過。未出就賣晒，試乜鬼啊？最近都有嘅喎，最近有部 GR Yaris 咯。啊係喎，但我哋都冇試過。係啊，真係冇試過。真係慘。有呢架車嘅朋友，麻煩你獻下身好唔好？借俾我哋試下。係啦，80年代、90年代真係賽車係一種好有用嘅宣傳工具。咁特別係日本廠咧，即係好多大賽事佢都有份去玩嘅。咁呢架車就擺到明係為咗 Rally 去㗎啦。啊！咁當然仲有 Impreza 啦、Evolution 啦，我2部真係經典到我諗你試到厭啦，係嘛？由第一代試到第10代，但係車廠出得咁密，咁我諗除咗鬥車，因為賣得啊嘛，係我諗可能做賽車 homologation 嘅排頭，對於真係買街車嘅人嚟講係有吸引力嘅，特別啲、型啲。咁再加上嗰部引擎真係好唔一樣嘅。即係真係一啲味精嘢嚟嘅，特別調教或者廚師推薦嘅嘢嚟嘅。咁所以你買街車係買唔到嘅，更何況好似呢一部咁嘅情況咧，即係喺英國叫 Sunny 啦，係一部普通嘅 hatchback 薯仔啊，係咯，即係代步用嘅。係你點諗到佢話我要鬥 Rally 嘅時候，我就塞副 SR20 DET 嘅引擎落去，230匹啊，大佬。係0至100幾多啊？0至100好似5.4秒。哇！真係快到黐30年前5.4秒。本來一個薯仔咁嘅樣，係換咗個頭冚，加咗個大尾翼，即刻好威嘅出街。所以你話嗰陣時 homologation 出嚟嘅車其實都幾好賣嘅，不過呢架係好似麻麻地。佢都做咗萬幾架。係啊，萬幾，好似萬幾架係啊。但係嗰個知名度就冇其他咁高嘅。冇 WRX 啊 ，Evolution 啊。始終真係鬥車出嚟嘅成績普普通通嘅啫，好似 A 組佢哋冇贏過嘅。好似冇贏過，仲要揾啲世界級嘅 Rally 賽車手啊 Stick 啊 ，Tommy Häkkinen 啊，都搞佢唔掂。外國有個朵俾佢嘅都。係啊，叫做咩啊 ？Baby Godzilla。BB 哥斯拉。係啊，即係 GTR 個細佬。啊，佢哋叫 GTR 係 Godzilla 嚇。係咯。咁但係事實上佢係咪真係咁有親戚關係咧？其實應該就冇乜嘅。個名似咯，大家套4驅個名又一樣。係啦，有4驅係同一個系統，但係個級數唔一樣嘅 ，engine 又唔同嘅。咁呢架跑 Rally， 佢又跑場地嘅。其實係有啲唔一樣嘅嚇。撇除佢嘅出處啊、血統之類啦，我覺得而家揸翻呢架車，呢副 engine 都真係有啲料到。係啊！我朋友借俾我揸咗第一晚揸，我已經哇咁堅嘅，
真係230匹唔係流喎，係啊，貨真價實嘢喎。尤其是踩起過咗3000零去到4000轉打後咧，係嗰種湧嘅力量係堅㗎喎。唔係講笑，係真堅㗎。即係你唔會諗到一架老爺車啦，你當30年都有一個叔阿伯咁樣㗎啦，啊仲係咁猛咁醒神嘅。係咯，套翻落去而家嘅現代嘅車，203匹、201匹嘅 GTI，其實同佢真係有得練下喎。有得練下嘅。係啦，係啦。當然佢棍波個波瓦係有啲 setting 有啲怪怪地嘅，即係一波好大，5波好細，最好用2、3、4波。咁但係你 keep 得到個轉數咧，其實佢真係段段都湧出嚟嘅喎。3000幾去到7000轉，一路湧出嚟嘅喎，都幾開心嘅其實。同埋我覺得佢到4區都相當活躍下嘅，即係無時無刻都好似喺度工作緊，仲要你知道佢工作緊。係無論係你個官能嘅感覺定係個聽覺，你都會聽到佢係長時間都喺度做緊嘢，冇偷懶嘅。係聽到啲機械喺度喐啊，係啊，個尾有力俾你啊。係啊，1至7 24小時嘅，真係冇得頂嘅，真係。但係呢種嘅4驅其實係一種舊派嘅4驅，因為當其時流行嘅都係呢一種嘅，比較機械感重啲，傳動係直接啲，真係好似齒輪帶齒輪嗰種感覺好強烈嘅。啊，對於揸車嚟講，可能你會好知道架車個 traction 係點樣咯。仲有一樣嘢我好想特別講嘅就係呢架車咧本身就好輕嘅，1200幾公斤啊！你真係去到啲慢彎嗰度，你一扭入去，哇個尾揈一揈，但係你感覺到係有 traction 嘅，唔係嗰種甩啊，而係你係感覺到有力推住你過個彎嘅，好有趣。你算係第一次接觸呢個年代嘅車喎。呢個年代嘅 hot hatch 係，仲要有4驅，即係第一次。係嗰個感覺其實同我之前幾鐵士卡式卡都有類似嘅地方，就係想佢表現到多啲嘢出嚟咧。你真係要擺多啲 focus 落去先做得到嘅。但係而家好多車就其實唔使嘅，你可以放號，你可以睄下呢樣睄下嗰樣，急下出邊。但係架車依然可以快，駕駛者需要主動投入嘅嘢係多好多。哦，即係換言之，個 driving mode 喺你自己身上。係啦，即係我而家揸架 S3 又好，乜都好啦，我拍個 sport mode 咪得咯，係㗎啦，個波箱自己識快，個 engine 自己識 rev 高啲咁。但係揸呢啲就唔得嘅，你要自己拍呢度啊，我要變 sport mode 啦，跟住你就 focus 晒落去。嗱，好老實，我揸呢架車咧，我真係揾到開心嘅感覺，因為原來30年前呢種 power 喺今日都冇落後到。你回翻去30年前嘅我，哇！我仲唔癲啊！我後生多30歲，我唔同你搏命。Audi 喺上年推出第4代 S3， 暫時只係有4門房車版同埋呢部5門貼背 Sportback 版。今代繼續用 EA 3.8 2公升 Turbo 引擎，310匹馬力，40.8 kgm 扭力。波箱亦都用翻7速 S-Tronic 雙離合器。出奇地新車冇加到貓 Hybrid 落去嘅，0至100加速比起上代仲慢咗少少。不過我都仲係快嘅，4.8秒收工。今代最大嘅分別係個轆，外面睇有少少似壓短咗嘅 RS6， 車廂就大升級啦，有10.1寸新 MMI 系統同埋 Virtual Cockpit、B&O 3D 音響、平底嘅 Sport 軚盤，仲有一大堆安全輔助系統添，設備多咗，睇落亦都有型過上代好多喎。呢部貴啲嘅 Forsprung Edition 加埋 Nappa 皮凳同埋19寸大拎等等，乜而家啲貼背車越整越 classy 嘅？畫面一跳，我哋就過咗30年啦。而家入嚟呢個咁精緻嘅車廂，你覺唔覺得精緻得嚟有啲眼熟，眼熟得嚟有少少新鮮咧？我都唔識答你。你都唔識答我？嗱，起碼波棍就好趣致啦，係好新鮮啊！係啊，我而家眼前睇到嘅嘢同剛才嗰架車咧，雖然大家都係4驅 hot hatch，但係個 level 已經唔同咗。係 Audi 都算係好早有 hot hatch，第一代 S3 係真係幾飛得嘅，我記得係220匹，咁仲係棍波添。正
係啊，但係佢好成功咁將 hot hatch 豪華化喎。係，即係成件事個 level 提升咗嘅，無論係個價錢啦、設備啦、享受啦，係高檔嘢啦變咗。係啦，咁你諗下 Pulsar GT-IR 都係90年代初嘅嘢。啊，其實佢個籠裏邊係同普通 Pulsar 一模一樣嘅。係，呢度多咗個紅色咯。係啊，咁但係 Audi 啊真係好識點樣包裝佢嘅 product 變成一種好有感覺嘅嘢。啊，即係 even 係 hot hatch， 佢都唔係爛仔。係啦，我爛仔嚟㗎，我爛命一條同你死過，唔係嘅。佢唔係爛，佢都係要好優雅真係嘅。你睇下而家呢啲面板真係你唔可以講佢唔靚咯，係咪先？咁呢個 marketing 嘅策略亦都衍生咗好多 model 出嚟啦。即係 Pulsar GT-IR 就係 Pulsar GT-IR， 其他就係 Pulsar， 好簡單嘅啫嘛。係。咁 A3 系列咧就有好多啦。係。85匹啦，4驅嘅200匹啦，跟住呢啲就 S3 去到300匹啦 ，RS3 仲可以去到400幾匹添。係啊，其實將啲馬力咧切割到咧細件。係。你話 S3 係咪好特別？係嘅，都仲係特別嘅，但係佢係咪好與眾不同或者獨一無二？唔係咯。唔係咯，唔同我哋頭先揸架 Pulsar GT-IR， 佢真係得佢一架。其他啲係腳車嚟嘅買餸喎。係啊，而家嘅車廠咧，基本上佢諗住幾時出，譬如 A3 呢款車，已經 plan 好咗有幾多部嘅衫㗎啦。咁所以佢成個 Aerodynamics 係預咗㗎啦，有啲嘢。係。最勁嘅 model 都會有啲保安嘅嘢。係。甚至沙班有少少唔同，拋開咗嘅。咁但係大體上唔會好似架 Pulsar GT-IR 咁咯。當初做嘅時候冇諗過，咁後尾再加上去個尾翼擺到明係吸上去。你可以講 Pulsar GT-IR 係哇，真係好特別喎！我哋依家睇咪覺得好特別咯，哇，好勁好有型，但係其實突兀噶嘛。即係如果你細心啲睇，無啦做乜喺個番薯咁嘅車身上面加大尾翼，跟住前面又拱起整個窿。因為佢有 purpose， 所以一定要咁做。係啦，但係而家呢啲車就唔係咁樣做。而家計算得好好嘅。係啦，計算得好好㗎啦。我哋又講翻呢架車啦，即係呢個係 facelift 比較大嘅 facelift 啦。其實新一代。叫新一代㗎啦，係啊。sorry 啊。當然佢規格上真係engine 波箱4驅車架都冇乜大變化嘅。係。但係佢係當新一代。OK。就咁揸落去咧，我覺得同舊嗰部 S3 咧都幾相似嘅。係。咁唔係壞事啊，相似唔係壞事啊。唔係壞事。係啦。首先佢一樣其實好舒服，好易揸。好容易就好快，因為呢個係而家呢啲車嘅典型特性，亦都係 Audi 甚至係 Volkswagen Group 成個 group 裏邊做呢類車都係呢種特性嘅，都係呢個取向，係啦。咁所以今日再揸，其實你話我要比較佢同舊款個分別，除咗啲外觀同內籠嗰啲設計之外，其實你揸落去係好接近嘅，係啊。咁唯一有一樣嘢，我覺得好似有少少唔同，唔知係咪我老人痴呆？記得唔係好清楚，我覺得舊款咧係嗰個 low end torque 咧係好似再 linear 啲嘅，咁呢架咧就好似喺個低轉嘅時候有一陣係呆地，係啦，尤其是你個油門深度比較深啲嘅時候，咁唔知係咪因為同佢哋行咗新嘅廢氣排放管制有關，仲有噪音管制兩個管制有關。咁所以佢要 tune 個引擎啦，亦都要個排氣，亦都做過。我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啊？我就冇好清晰咁感受到呢樣嘢，但係我有少少蛛絲馬跡，就係我覺得呢個波箱咧，佢個電腦長期令到佢好低轉嘅，即係如果我哋咁樣順轉下，即係低到係可以1000轉。甚至再低少少，好似 idling 咁樣，又差唔多自殺咁樣。係啦，咁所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令到佢要突然間起嗰下要喐嘅距離耐咗、遲咗咧？又有可能係咁，所以我唔肯定究竟係 engine 問題啊，電腦問題定係乜嘢啦？有機會我哋再試親啲啦。今日要試2部都時間比較短，但係有樣嘢一定你都發覺嘅，係就係佢個放氣蛙佬聲。點解會咁明顯嘅咧？我印象我未試過 Audi 有放氣蛙佬嘅。
我印象係有嘅，但係要去到 RS 嗰個系列，仲要係好輕微，輕微到可能個尾喉都冚咗㗎啦。呢架唔係個尾喉又唔算好響，但係我放起蛙佬咧成日都響。係啊，特別你大 Dynamic Mode 嘅時候，再重油收油嘅時候，係啊哦，咁緊要，驚死你唔知喎。唔知出邊聽唔聽到？我諗聽到啩，我哋入邊都聽到。哇！聽到嘅係開可樂罐嗰個聲。係啦係啦，我哋再嚟一次。啲聲音又唔算好粗皮嘅，唔算好粗皮，唔係嗰啲改裝 jazz。係啊，咁 OK 嘅。呢架車本身嘅特性依然係存在，就係好容易快得好緊要。係，你好容易感受到嗰300匹嘅馬力嘅。一啲都唔難嘅。再加上個波箱又個齒輪係已經成熟得好緊要。係，bang bang bang咁，bang bang bang又嚟啦。效率奇高嘅 engine 波箱4驅全部都好高效率。你嘅 input 唔需要真係咁多，你已經可以好快嘅。係未接觸過 hot hatch，而第一次揸呢一部 S3咧，其實你真係會 high 得好緊要。會㗎，會㗎，你會覺得哇，原來車可以咁快嘅。係啊，同埋好易就可以好快。你好容易就操作到部車。嗱，當然大家唔好立亂飛車啊。但係你係好容易去到一個速度係 enjoyable。係啦，而你係未接觸過嘅。咁仲有一啲官能刺激啦，啲頭聲啊，放氣蛙佬聲啊，啲波箱嗰啲 punching 啊。係啦，咁係我覺得都過癮嘅。當然佢 Audi 有自己 Audi 嘅 set up 啦，即係好似而家呢套懸掛係，你唔使擔心佢撐唔住啊。佢個動作會某啲情況會有啲過敏嘅反應，或者個路面嘅適應性好差，唔會。其實 Audi 去到呢一代嘅 S3。經過咁多嘅經驗，其實好成熟，相當成熟。係啊，完全唔會嚇你一跳。係，你開心完就安全咁翻屋企。係啊，可以靜腰腰咁撩翻屋企啦，冇人知嘅。我覺得呢類車嗰個應用範圍真係好闊嘅。如果你真係得一部車，佢又可以好快，係 NVH 又好好，平時揸車嘅時候舒服啦、靜啦，呢啲佢全部都做到嘅。加上個轆裡面嘅設備。依家做嘅呢一個級數嘅 hot hatch 咧，真係一個好完整嘅 package。係。咁我哋今日當然唔係攞呢兩部車出嚟比較啦，因為始終年代又唔同，科技又唔同，定位又唔同，連佢哋出嚟嘅原因亦都唔同嘅。事實上咧，所謂個 hot hatch 咧。喺 Pulsar GTI-R 出嚟嘅時候，大家好少用呢個 term 去形容佢嘅，因為大家都覺得佢係因為賽車而出現嘅車，就唔似係 Golf GTI 嗰種係一個 production car，我再 upgrade 去做一個好 hot 嘅一部車。佢出嚟就係有一個目的，就係要攞到個牌去參加賽事。係，所以其實某程度佢係因為要賽車嘅副產品，就出現咗。而呢一類 S3啊或者 GTI 嗰種就係我一早已經 plan 好晒，我要有部高性能嘅揭背車。係啦，目的係完全唔同嘅。但係咁講喎，即係今日30年後揸翻，hot 唔 hot 先？我覺得 hot 㗎。我30年前揸過，譬如 Escort、RS Cosworth 咧，我都覺得今日揸翻都係覺得好 hot 嘅呢部嘢喎。係啊，都係 hot 嘅。而至於呢一邊，你覺得咧？其實佢俾到個速度你，俾到個力量你嘅。但係好似我哋頭先一路嘅對話所講，人嘅參與係少咗。你同車嘅關係係冇咁緊密嘅。最大嘅原因就係你唔會揸住呢架車，好似即係咬緊牙關出晒牙血，我都係為咗揸呢架車揸得更加好、更加快。係你呢架唔使嘅，但係佢力量一樣俾到你。其實呢架你要擺好多 input 落去攞嗰種快感速度。係啦，呢架就佢俾好多嘢你。係啦，去令到你覺得有速度有快感嘅。所以而家今時今日所講嘅 hot hatch 咧，可能係講緊45啊、RS3啊呢一類你。好集中精神要應付成架車俾你嘅 power，因為佢真係太強啦。當然架車都幫你好多嘅。又或者係嗰啲300匹再多少少嘅頭轆車，係啊，你係需要多啲技術，係多啲去同佢溝通。Civic Type R 啦 ，Trophy R 啦，係啊，呢啲係真係要有啲技術先至揸得好，揸得順嘅真係。我嘅睇法係
年代唔同咗之後呢，其實而家車廠做嘅 hot hatch 就唔係單單俾速度、俾力量嚟嘅，呢個只係一部分嚟嘅啫。而其他配合嘅仲有好多嘢，例如你嘅日用性啦，你載人舒唔舒服啦，載嘢空間夠唔夠啦，入邊嘅設備哇好豪華，要好多嘅，咁先至係一部好完整有 package 嘅嘢。但我哋講咗咁耐，唔係話佢唔好玩嘅，真係你要試過先知嘅呢個，即係佢速度一樣係有嘅 ，passion 依然係有嘅，但係你容易去攞到啫。呢種就有啲唔同啦。我只係需要快，只係需要有力量嘅啫。入邊求其啦，唔係咁又唔可以講求其，佢咪俾翻原本，佢咪俾翻原本嘅 power 你咯，係嘛？佢冇諗咁多嘢，咪淨係俾 power 你咪夠咯。啊，不過佢有一樣設備係勞斯萊斯級，呢架都冇嘅，係好勁嘅，好勁啊！就係你打開道門就見到噶啦。